寸至到5寸度。好，咁啊就今日咧，我哋咧就去到咧我哋呢一個初級插花啦嘅第7堂啦嚇。咁我哋就會係咧就插一個我哋叫做排啊。咁排咧就其實咧就係一種我哋叫做咧平衡嘅插法嚇。咁咧就呢一種嘅平衡插法咧嚇，咁啊就無論係初班好、中班好嚇，咁你就甚至乎咧嚇任何一種嘅派別啊，或者係插花嘅風格都好咧，都好經常會用到嘅一種技巧嚇。咁我哋叫做一種平衡嘅插法嚇。咁啊初班咧，我哋已經係開始學㗎啦嚇，呢個叫排。咁排咧，咁我哋用嘅線條咧，我哋會用到咧，譬如啲龍柳啦，或者你用水竹草啊、馬尾啊，或者新年嘅時候咧，用銀柳啊都可以嚇。咁咧就另外咧，我哋咧就會用到呢啲伴花咧，我哋用康乃馨嚇。咁啊粉紅色嘅康乃馨嚇，咁你用玫瑰啊、桔梗都 OK 嘅喎嚇。咁主花方面咧，我哋會用到薑啦嚇，紅薑嚇，咁啊就你又可以用百合代替，亦都得嚇。咁啊至於咧就葉啊嚇碎花嗰方面啦，咁我哋會用米仔啦、沙巴啦嚇，咁啊碎花我哋用呢隻黃彩星嘅嚇。同以往做法一樣啦，我哋會擺咗個線條先嚇。咁我哋今日就用呢啲嘅龍柳嚇，龍柳哇咁你長長地，咁你可以咧長啲都得嘅嚇，你可以有成咧24寸啊都可以嘅嚇。咁你可以咧就度咗個長度如果個腳太彎嘅話咧，你就剪一剪佢嚇。咁啊甚至乎咧你可以咧攞膠紙咧將呢幾支連埋佢一齊嚟插都得嚇，咁樣直直地咁樣嚇。如果佢太過彎咧，你可以分開嚟插嗱，好似呢啲咁樣啦咁幾支咧直直地咁樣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擺喺一邊先一邊先。你可以咧就擺喺係1點位度係啦，垂直好似呢啲咁樣啦垂直向前嘅垂直一支咁至於呢啲咧比較上啦就粗啲嘅。呢啲咁樣嘅腳咧其實我哋都可以用嘅咁你可以喺側邊咧你可以加落去你可以加1、2支令到佢個線條咧比較上咧就突出啲嗱，好似呢啲咁樣做一啲粗啲嘅線條咁加完咧呢啲嘅線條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加我哋嘅高枝啦咁你可以咧攞啲咧比較上高啲、長啲嘅康乃馨咁我咧就需要咧咁啊就大約咧要翻佢18寸度咁啊已經 OK 㗎啦好啦，我咪將呢支啦長長地嘅康乃馨咧我哋擺喺一邊啦咪11點位度，垂直一支嘅垂直呢支。咁你另一支嚟講啦就短少少啦嗱，呢一支18，呢跟住嗰支大約比佢短3寸，即係15寸度，係啦。好嗱，咁我哋咧呢一支嚟講咧咁我哋咧嗰個長度咧就比佢頭先講過啦，就短3寸度啦咁你可以擺佢隔離嘅咁啊就大約嚟講係10點位置到啦10點位置到，跟住咧我就擺今日咧我哋第3個步驟就係擺主花啦我用呢支薑啦咁呢啲薑啦咪好好用咁啊就因為咧佢本身咧佢有少少曲但係又唔係話好彎咁樣呢啲嘅薑係最好用嘅咁我咧就預嗰個長度咧。我哋預翻佢都係4寸腳到呢個位置4寸腳你可以剪出嚟兩支都係，咁啊互相有少少重疊咧個薑呢啲效果係最靚㗎啦互相有少少重疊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先擺一支咧就喺呢一個嘅泥側泥側6點位，咁另外一支咧就喺泥面嘅7點啦，係微微側向左邊嘅咁樣擺法咁啊薑咧咁啊盡量咧少少向前，咁
個掌係平嘅，同個台面係平衡嘅係最好噶啦嚇。咁而家咧，我哋咧就會加翻少少葉啦嚇，咁攞啲嘅大塊少少嘅沙巴葉啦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個底嗰度咧加少少呢啲葉先，加幾塊嚇，加幾塊。好嗱，咁我哋一般嚟講，你可以咧係3點嚇。3點、6點、9點，嗱呢個6點啦嚇，咁我哋咧嚇3點、9點嚇都可以擺嚇，咁跟住咧嚇，你咧就可以咧再擺一啲嚇，咁啊就各位啦嚇，左右擺多塊嚇，左右擺多塊就 OK 噶啦。咁大家睇到咧嚇，咁啊已經將呢啲嘅盤枝啦嚇，即係龍柳啊，咁啊康乃馨掌同埋葉咧，我哋擺咗啦。4個步驟嚇，拌枝、高枝、煮花、冚草，我哋擺咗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會係擺翻咧嚇，我哋嘅拌花啦嚇。咁呢啲空間我哋就可以加啦嚇。咁頭先啊，你最高啦嚇，你18、15，每一支咧大約係相距咧3寸到嚇。咁你可以攞一支就大約12寸到啦，12寸。咁你可以咧就擺喺前面啦。啊，垂直擺喺前面嚇，咁跟住咧嚇，咁啊你可以又短少少啦嚇，咁啊9寸啊嚇，咁啊就嗰個長度咧已經係夠噶啦嚇，9寸。好，咁我哋呢處嚟講啦嚇，咁啊就喺佢前面呢個位置又擺一支啊，形成一條直線咁樣嘅嚇。咁當然啦嚇，咁有陣時咧，我哋咧擺花咧都唔一定話淨係康乃馨嘅，你中意咧，你其實可以加其他啊，譬如太陽菊咁樣，你可以加2支嚇，2支。咁你預翻佢嗰個長度咧，都係譬如7寸啊嚇，5寸半咁上下啦嚇，譬如好似呢2支咁樣啦嚇。咁我哋可以咧，譬如喺中間，我就呢個位置擺一支啦，嚇喺呢個5點位又擺一支，係啦。咁形成個焦點位集中喺晒中間呢部分嚇。咁呢盆花咧唔需要向左右伸展嘅，都係向上伸展嚇。咁到遲啲你學到中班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咧呢個係一個地台式嘅一個雛形嚟嘅嚇。好啦，咁至於左右兩邊咧都可以加，不過係加啲好短嘅花啦嚇。咁例如咧，我哋就大約係4寸到嚇，4寸到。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左右呢個位置加支嚇，4點同埋8點嚇，好短嘅嚇，唔需要太長嚇。咁最後咧，我哋亦都可以加多一支咧，你預翻佢差唔多6寸長度。咁我哋可以喺後邊啊呢個位置嚇2點位度加多支咧，就已經係足夠㗎啦嚇。咁我哋咧就已經咧就將嚇主要嘅嚇，譬如話半支啦、高支啦。煮花啦嚇，咁啊拌花冚草我哋擺晒啦嚇，咁已經完成咗5個步驟啦嚇。咁我而家咧再加咧就係一啲嘅葉啦嚇。咁頭先講過啦啊，咁我哋咧就始終咧插花都要跟翻個步驟，有7個步驟嚇。咁而家去到第5個步驟咧，我哋要加啲葉啦嚇。咁有啲咧先加我哋叫做背葉喺後邊嚇，長少少嘅嚇。咁你咧就如果冇呢一個嘅冇啲長嘅沙巴咧，你可以用一啲米仔蘭嚇，譬如你剪翻佢大約咧9寸到嚇，9寸到，咁你可以後邊可以加支嚇，譬如好似呢啲位你可以加支嚇，咁其餘嗰啲咧就大約嚟講都係4寸到嘅啫嚇，咁啊剪成就大約4寸嘅長度嚇，唔需要太長啦嚇，咁啊最多咧你中間呢度擺一支都係5寸到嘅啫嚇，好似呢啲位5寸。其他咧，你大約4寸啊，甚至乎3寸都夠嘅啊！呢啲側邊位都要加嘅嚇。咁好多時咧，同學都忽略咗泥質呢啲位置嚇，咁啊記得泥質呢啲位置都要加啊！嗱，呢啲位置都要加啊！加翻少少葉啦喺側邊咧，咁樣嚇。沙巴葉啊、玫瑰葉啊都啱用嘅嚇。咁今日咧嚇，我哋用嘅碎花咧就係呢隻黃彩星啦嚇。咁我哋將啲黃彩星咧
就短短地剪咗佢出嚟嚇。咁你大約嚟講咧，你都係4至5寸到嘅啫啊！呢啲一支支咁樣剪出嚟，因為咧我哋加啲彩星咧，我哋唔需要話太長嘅啊嗱，好似呢啲咁樣4、5寸剪晒佢出嚟啊，好似呢啲咁樣嚇4至5寸啦。好啦，剪咗呢啲之後咧嚇，咁我哋就可以加落去啦。咁點樣加法咧？咁樣，咁你可以咧2支或者3支一束咁樣嚇。咁我哋咧就唔需要話咧四周咁樣加啦。譬如我哋集中喺呢個位置呢啲咁樣4寸、5寸到好似呢啲咁樣，我哋可以一執一執咁樣加落去嗱。好似呢啲咁樣咧，我哋喺前面個底部我哋可以加少少即係呢個加法咧比較上特別啲我哋唔需要話咧咁平均，我哋將佢咧就一束一束咁樣加嗱，好似呢啲位置咧泥質呢啲位置都可以加嘅望落去咧佢咧就會有一種咁樣嘅凝聚嗰個效果喺度嗱，好似呢啲位咁樣。咁後面啦呢個位置其實可以加多少少嘅咁最後側邊呢啲位啦側邊呢啲位置都可以加多執係啦。咁已經 OK 㗎啦唔需要話咧好平均咁樣我哋可以咧當佢一啲嘅花仔咁樣一組一組咁樣擺幾組就 OK 㗎啦。咁咧我哋今日咧就完成咗咧我哋第7堂咁呢一個排啦我哋叫做排。咁排咧顧名思義咧咁喺中文嚟講咧咁好清楚咁我哋有2個線條嘅咁係一個平衡嘅插法咁我主要用到呢個龍柳咁同康乃馨去做成呢2個線條。咁另外咧我哋煮花獎咁係太陽菊做我哋嗰個焦點啦咁就另外咧我哋今日嘅碎花咧咪比較上特別啲，我哋用黃彩星咧將佢咧就剪成幾束一組一組咁樣擺落去呢幾個位置咁樣咁呢個牌咧就大家咧就多啲練習因為咧日後咧亦都好多機會咧會用上嘅呢一個嘅平衡嘅插法咁希望咧就大家練習嘅時候咧跟翻個次序我哋7個步驟去做一盤嘅插花嘅